不但好多男人溝女嘅時候，短信都會無啦啦主動 update 自己近況，嘗試拗水吹講自己近排玩咗啲乜嘢正嘢。但係點解其實呢個行為係非常之戇鳩呢？因為一條你未見過嘅女根本就唔撚 care 你今日做咗啲乜嘢，食咗啲乜嘢，上個禮拜玩咗啲乜嘢。你特登短信同人講，其實更加會顯示你驚唔 keep 住同人傾偈會冇咗水溫，顯示你超心急想約佢出嚟。咁喺佢嘅角度，佢就會覺得你係一個低價值冇吸引力嘅人。就算佢係你自己條女，你都唔撚需要幾粒鐘就報告自己嘅行蹤做緊啲乜嘢嘅，唔使日日喺度問 BB 食咗飯未啊，因為你咁撚核突呢，就只會搞到條女係想嘔嘅啫。重點就係每次你同女人嘅對話唔小心過度去咗一啲邏輯性啊、資料性啊、factual 嘅話題呢，女人其實都會覺得呢啲嘅話題係好撚悶嘅，因為你所使用嘅語言已經唔係傳遞緊某種嘅情緒。長期係咁，佢只會覺得你係一個悶撚，越嚟越唔想覆你，唔想同你傾偈嘅啫。